晨。今日係義順節第20個星期嘅主日崇拜。我們一心稱謝你，在至神面前歌頌你。我們要向你的聖殿下拜，為你的慈愛和誠實稱讚你的名，因你使你的話語活顯為大。我哋感恩神嘅保守，我哋預備我哋嘅心嚟今日嘅崇拜。請大家站立，我哋一齊嚟先召。上主大而可畏的日子將要展開。讓我們高聲讚美主，他創造新天新地，沒有眼淚，也不再有傷痛。公義的陽光將永遠照亮，沒有戰爭，也無需武器。上主是永恆的主，讓我們讚美他創造的新天新地。開始我哋讚美詩，懇求聖父來臨。讓我哋不停讚美主，獻上自己成為活祭，帶到上帝嘅面前。佢係配得我哋嘅生命嘅敬拜同埋讚美。讓我哋大聲歡呼讚美我哋嘅主。我哋要掌聲嚟到歡呼我哋嘅主。主我來到你的面前。
是我的生命，好像呼吸不能停息。在每个白天，每个黑夜，在每个晴天，每个雨天，在春夏秋冬的每一天，我敬拜你。向东向西向南向北，把我脚掌所踏之地，从海角直到地极，我赞美你。主，我来到你的面前，献上自己，成为活祭，敬拜耶稣，是我的生命，好像呼吸不能停息。在每个白天，每个黑夜，在每个晴天，每个雨天，在春夏秋冬的每一天，我敬拜你。向东向西向南向北，把我脚掌所踏之地，从海角直到地极，我赞美你。主，我来到你的面前，献上自己，成为活祭，敬拜耶稣，是我的生命，好像呼吸不能停息。在每个白天，每个黑夜，在每个晴天，每个雨天，在春夏秋冬的每一天，我敬拜你。向东向西向南向北，把我脚掌所踏之地，从海角直到地极，我赞美你。在每个白天，每个黑夜，在每个晴天，每个雨天，在春夏秋冬的每一天，我敬拜你。向东向西向南向北，把我脚掌所踏之地，从海角直到地极，我赞美你。从海角直到地极，我赞美你。从海角直到地极，我讚美你。敬拜我哋嘅主，哈利路亞！我哋凡有氣息嘅都要敬拜讚美他，將尊貴榮耀能力一切歸俾他。敬拜主，敬拜全能的主，榮耀能力，一切讚美都歸給他。哦，敬拜主，敬拜權柄的主，從他寶座能力流出，流到萬民。來高舉，一同高舉主耶穌生命，來彰顯，一同彰顯耶穌榮耀王。敬拜主，敬拜尊貴的主，他曾捨命，盡得榮耀，萬王之王。敬拜主，敬拜全能的主，榮耀能力，一切讚美
敬拜權柄的主，從他寶座能力流出，流到萬民，來高舉，一同高舉主耶穌生命，來彰顯，一同彰顯耶穌榮耀王。敬拜主，敬拜尊貴的主，他曾生命，盡得榮耀，萬王之王。他曾生命，盡得榮耀，萬王之王。哈利路亞，將一切嘅榮耀能力歸俾我哋嘅主，願萬民萬室都要俯伏在主嘅面前。係啊，主耶穌基督，你係我哋嘅王，你係得勝嘅君王，你係配得嘅羔羊，配得一切嘅敬拜同埋尊崇。係啊，主，我哋帶住咁樣嘅心嚟到你嘅面前，承認你係我哋嘅主，求你掌管我哋嘅生命。哈利路亞，用呢首嘅詩歌作為我哋嘅禱告，嚟到讓面坐在寶座上嘅聖潔羔羊，坐在寶座上聖潔羔羊，我們夫婦敬拜你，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唯有你是全能真神，坐在寶座上聖潔羔羊，我們夫婦敬拜你，頌讚尊貴榮耀權勢都歸給你，直到永遠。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我們高舉你生命直到永遠，坐在寶座上聖潔羔羊，我們夫婦敬拜你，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唯有你是全能真神，坐在寶座上聖潔羔羊，我們夫婦敬拜你，頌讚尊貴榮耀權勢都歸給你，直到永遠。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
吗？忘记我吗？忘记我，忘记我，我做这做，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远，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远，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遠。係我哋永遠嘅高舉你嘅名，直到永遠。主耶穌，我哋要尊崇你，要宣揚你係我哋嘅王。求你將我哋嘅敬拜成為你嘅寶座。耶穌，我們尊崇你，去宣揚你作王。主求你與我們同在，我們要讚美侍奉你。求以我們敬拜為寶座，以我們敬拜為寶座，以我們敬拜為寶座。主啊，求悅納我們敬拜。耶穌，我們尊崇你，去宣揚你作王。主求你與我們同在，我們要讚美侍奉你。求以我們敬拜為寶座，以我們敬拜為寶座，以我們敬拜為寶座。主啊，求悅納我們敬拜。耶穌，耶穌，我們尊崇你，去宣揚你作王。主求你與我們同在，我們要讚美侍奉你。求以我們敬拜為寶座，以我們敬拜為寶座，以我們敬拜為寶座。主啊，求悅納我們敬拜。求以我們敬拜為寶座，以我們敬拜為寶座，以我們敬拜為寶座。主啊，求悅納我們敬拜。主啊，求悅納我們敬拜。哈利路亞！主啊，求你悅納我哋嘅敬拜。
將一切嘅尊貴、榮耀、強盛、威嚴、能力、救恩都歸俾創造天地萬物嘅主，愛我哋嘅父上帝，救贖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以及與我哋同在直到永遠嘅聖靈。哈利路亞，三位一體嘅神，阿們。我哋一齊嚟念主禱文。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脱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們。我們一同求主賜下亮光。榮耀的上主，你以聖靈拂過我們的心間，使受造的我們發自內心的喜悅並歌頌你。此刻請來光照你的聖言，奉主耶穌基督的名，阿們。今日嘅經文取自《使徒行傳》第1章1至到3節。提阿非羅啊，我在第一本書中已論到耶穌從開頭所做和所教導的一切事，直到他藉着聖靈吩咐所揀選的使徒後，被接上升的日子為止。他受害以後，用許多確據向使徒顯明自己是活着的，在40天之中向他們顯現，並講說神國的事。第28章23至到31節，他們和保羅約定了日子，就有許多人到他的住處來。保羅從早到晚向他們講解這事，為神的國作證，並引摩西的律法和先知的書勸導他們順從耶穌。他所說的話，有的信，有的不信。他們間彼此不合，就分散了。未散以先，保羅說了一句話：聖靈藉以賽亞先知向你們祖宗所說的話是對的。他說：你去對這百姓說，你們聽了又聽，卻不明白；看了又看，卻看不清。因為這百姓的心麻木，耳朵塞住，眼睛閉着，免得眼睛看見，耳朵聽見，心裏明白，回轉過來，我會醫治他們。所以你們當知道，神這救恩已經傳給外邦人，他們會聽的。保羅在自己所租的房子裏住了足足2年，凡來見他的人，他都接待，放膽傳講神的國，並教導主耶穌基督的事，沒有人禁止。彼得後書第1章11節，這樣必叫你們豐豐富富地得以進入我們主救主耶穌基督永遠的國度。這是神的話語。請坐。弟兄姊妹，今日咧嘅正道咧，講員今日唔喺度啦。其實嘅講員咧就係我哋嘅牧師黃俊文，佢咧預先已經為大家預備嗰個正道嘅錄影啊，陣間先至會為大家播放出今日呢個嘅正道。正道嘅題目咧就係講關於神國的事，讓耶穌在我心中作王。讓我哋預備心嚟到聆聽今日上帝同我哋講嘅説話。
弟兄姊妹，主日平安，好開心今日能夠透過視頻同弟兄姊妹分享神嘅話。今日我哋嘅經文係取自《使徒行傳》嘅第1章同埋第28章，以及彼得後書嘅第1章嘅11節。今日我嘅題目係神國嘅事，讓耶穌在我心中作王。弟兄姊妹，喺開始嘅時候，我想先問你哋一個嘅問題：你認為如果今日耶穌復活後出現喺我哋嘅中間，佢最想講嘅主題係乜嘢呢？其實我哋唔使猜嘅，聖經已經俾咗我哋答案，就係我哋可以從呢個使徒行傳嘅第1章裏邊，特別係第3節，俾到我哋一個嘅答案，亦都係聖經話俾我哋聽。佢復活後嘅40日裏邊，仍然係講緊同一個嘅主題，就係他受害以後，用許多確據向使徒顯明自己係活着嘅，在40天之中向他們顯現，並講説神國嘅事。神國嘅事就係神國嘅故事，喺耶穌基督復活之後，仍在繼續嘅進行。所以今日我哋嘅主題呢，就係講到呢，讓耶穌喺我哋心中作王。換句話講，耶穌從頭到尾佢都係喺度講緊一件事，佢所傳揚嘅就係神嘅國。佢講道嘅時候，佢談神嘅國；行神蹟嘅時候，顯明神嘅國。復活之後，佢仍然係教導神嘅國。如果你有留意喺呢個《使徒行傳》呢，其實《使徒行傳》從第1章到第28章呢，佢主要嘅主題呢，亦都係從開頭就開始講神國嘅事。如果你有留意呢，喺結束嘅時候，呢個嘅《使徒行傳》呢，佢亦都係講緊神嘅道。呢個唔係巧合嘅，而係提醒我哋，亦都係路加呢一位嘅作者。佢特別嘅去鋪陳第1章同埋第28章，好似今日我哋正話所讀嘅嗰段嘅經文，就係神國係從耶穌基督開始延續到教會，並且直到永恆。所以呢，呢種嘅鋪陳呢，提醒我哋乜嘢呢？就係耶穌講神嘅國，唔係只係為開俾我哋了解一個神學嘅主題，而係主耶穌邀請我哋，讓佢嘅王權從我哋嘅心裏面開始掌權。當一個人願意俾耶穌基督做佢嘅王嘅時候，神嘅國就喺佢嘅裏面真實嘅開始。耶穌救贖並冇喺佢嘅復活或者升天之後就結束。嗰個只係神國展開嘅一個新嘅階段。換句話講，耶穌升天之後，嗰個嘅救贖唔係就停止，剛剛係相反，而係剛剛嘅邁進展開一個新嘅階段。耶穌雖然唔可以而家喺我哋嘅當中，但係記唔記得耶穌佢升天之前，佢講佢升咗天之後，佢要差聖靈嚟到幫助我哋。佢如今就係藉着聖靈繼續喺教會裏邊施行佢嘅統治。所以神嘅國我哋基督徒，我哋需要去了解，我哋身為耶穌基督嘅門徒，我哋需要去知道神嘅國唔係只係我哋喺聖經裏邊喺只係一講到過去嘅歷史。我哋要好確切嘅，我哋要有好肯定嘅係知道一件事，就係佢唔係過去式嘅神嘅國，而係現在進行式嘅。換句話講，意思唔係歷史，唔係過去嘅事，而係從耶穌差遣聖靈喺我哋嘅當中，直到教會嘅誕生，直到今日，仍然神嘅國就係喺我哋嘅當中。耶穌今日仍然作王，只係藉着聖靈同埋教會顯明佢嘅權能。因為耶穌已經升咗天，所以佢嘅王權唔會因為佢升咗天就停止，係透過聖靈以及教會顯明佢嘅權能。所以教會因此教會唔係只係單單一個宗教嘅機構，而係神嘅國喺地上嘅代表以及延伸。我再重複，
教會因此唔係一個宗教嘅機構，而係神國喺地上嘅代表同埋延伸。換句話講，你同我就係上帝神國嘅代表，就係呢個神國繼續要喺而家我哋活喺呢一個嘅時空裏邊繼續延伸。所以神嘅國仍然繼續，而真正嘅問題係我哋是否願意讓耶穌喺我哋嘅心裏邊繼續做王，嚟到實踐呢一個嘅神國。所以今日呢，我想同弟兄姊妹深入嘅嚟到去思考關於神嘅國嘅啟示。神嘅國唔係突然出現嘅觀念，亦都唔係神學家發明嘅。我再講，神嘅國係一個啟示，係上帝自己嘅啟示。佢唔係橫空出世嘅，佢唔係突然間出現嘅一個嘅觀念，亦都唔係或者神學家佢哋發明出嚟嘅一個嘅字眼。聖經話俾我哋聽呢，耶穌復活之後，好似我正話所講嘅，40天仍然對門徒講説神國嘅事。嗱，你可以思想一下，耶穌喺40日裏邊，呢個復活之後嘅40日，佢唯一嘅主題就係講到神國嘅事。呢個可以喺《使徒行傳》第1章第3節，正話我哋所讀嘅經文，好清楚嘅話俾我哋聽。耶穌唔係講其他嘅主題，佢嘅主題仍然係從佢一開始出嚟傳道，仍然就係講緊神嘅國。所以你有唔有諗過，耶穌已經復活，完成咗救贖，點解佢仲要講神嘅國呢？因為神嘅國、神國嘅事，正係佢嚟到呢個世界最主要嘅核心信息。意思即係講，佢要傳遞一個最主要嘅信息，就係話俾世上嘅人知道，就係神嘅國已經臨到。所以從舊約一路到新約，貫穿成個救恩歷史，神國都係一個最重要嘅一個嘅主題。所以弟兄姊妹，神嘅國唔係一個抽象嘅神學名詞。神嘅國係乜嘢呢？神嘅國亦都唔係聖經專家先至懂嘅一個嘅概念，去關乎咗你同我。所以嗱，我希望咧能夠可以用最直接、最簡單嘅方式，能夠讓弟兄姊妹明白。我哋成日講神國、上帝嘅國，或者我哋講天國，到底神國係乜嘢？簡單嘅講，神嘅國就係神掌權嘅地方。神嘅國就係神掌權嘅地方。意思講，神作王，佢嘅權柄被承認，佢嘅旨意得到成就嘅地方，就係佢嘅國。喺舊約裏邊，我哋亦都睇見咧，神被稱為以色列嘅王。申命記裏邊講到，耶和華在以色列中為王。以賽亞書亦都宣告，耶和華係審判官，係立法者，係王。佢帶領審判拯救佢嘅百姓，嗰個就係神國嘅實質。佢在掌權，佢嘅百姓嚟到回應佢嘅王權。咁樣到咗新約嘅時候，神嘅國就喺耶穌基督裏邊完全嘅顯明出嚟。嗱，耶穌唔單單只係講論神嘅國，佢係親身活出神嘅國。點解咁講呢？佢嘅教導顯明真理，佢嘅醫治帶嚟釋放，佢嘅赦罪顯出佢嘅憐憫，佢嘅復活宣告佢嘅得勝。所以我哋喺耶穌基督嘅身上，我哋睇到神嘅國已經臨到。喺耶穌基督嘅身上，我哋睇到嘅唔係一種或者只係一種宗教嘅儀式，而係一個真實掌權嘅王。佢嘅權柄能夠可以讓瞎眼嘅睇得見，被擄嘅得自由。嗱，我哋都喺聖經裏邊咧，有時我哋聽到聖經形容神國，又或者有時唔叫神國，叫做天國。其實當時嘅猶太人因為係敬畏神嘅名，所以冇直接稱神嘅國。特別係馬太福音係寫俾猶太人睇嘅，
所以如果你睇馬太福音，你會好自然咧，你會睇到咧天國。馬太唔會用神嘅國，因為馬太福音佢嘅讀者咧係猶太人，所以猶太人盡量避免去稱神嘅名。所以無論係天國或者係神嘅國，其實兩個嘅意義係相同嘅。所以無論天國或者係神嘅國，都係指神掌權嘅地方，神統治嘅地方。我哋睇見耶穌基督喺地上3年半嘅侍奉，就係活出呢個國嘅現實。佢講：我必須到別嘅城去傳揚神國嘅福音，因為我係為此而嚟。呢個記載喺路加福音嘅4章43節。我哋睇見耶穌基督醫治病人、趕鬼、施行神蹟。嗱，佢唔係因為要做呢啲嘢，俾自己身上邊引起一個嘅注意力，或者顯出佢有幾大嘅能力。佢真正佢醫病趕鬼行神蹟，而係要讓世人睇見一件事，就係神嘅王權正在佢裏邊運行。所以呢個就係神嘅國喺耶穌基督嘅身上活出嚟啦。所以弟兄姊妹，呢個對我哋每一個人嚟講咧，對基督徒嚟講咧係非常非常嘅重要嘅。因為如果神嘅國意味着神掌權嘅地方，嗱，我哋就要我哋要自問啦。喺我嘅生命裏邊，神有唔有真正嘅掌權？我再講，弟兄姊妹，神嘅國對我哋嚟講點解重要呢？因為我哋講，如果神嘅國降臨，意味着神掌權嘅地方，到底我哋自己嘅生命，神有唔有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掌權？所以當耶穌係你生命嘅主，佢嘅國就喺你嘅裏邊開始。但係如果我哋仍然堅持自己做王，咁樣咧，神嘅國喺我哋裏邊咧就冇辦法擴展啦。所以神嘅國唔係一個等到將來要去嘅地方，而係一個現在嘅邀請，就係讓耶穌喺我心裏邊做王。所以呢個咧亦都係提醒我哋，讓耶穌喺我哋嘅生命作王。意思即係講，讓神嘅國臨到我哋當中，讓神嚟到去，讓世人嚟到去睇見神嘅國已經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掌權作王。然之後我想同弟兄姊妹講下神國啟示咗乜嘢呢？讓耶穌掌管我哋嘅生命。弟兄姊妹，耶穌復活之後，佢傳講神嘅國。呢個唔係重複一個舊嘅主題，而係要提醒佢嘅聽眾，亦都係提醒我哋，佢復活唔係故事嘅終點，而係神國全面展開嘅起點。復活嘅耶穌唔單止係證明佢係活着嘅主，而係宣告佢嘅掌權已經正式開始。因為死亡不能夠轄制佢，罪惡不能攔阻佢，世界嘅勢力不能夠終止佢嘅計劃。佢復活就係要話俾我哋知，神嘅國已經正在運行。神嘅國唔單止係屬於天上嘅盼望，弟兄姊妹，亦都唔係我哋等到我哋死後先至進入嘅天堂。佢係今日就喺我哋中間運行嘅一個嘅現實。我再講，神嘅國唔係只係屬於天上嘅盼望，即係講話我哋死咗先入去嘅天堂，而係今日呢一個時候，此時此刻喺我哋中間運行一個嘅現實。所以當我哋一個人願意放下我哋自己嘅主權，讓耶穌掌管我哋嘅思想、情緒、金錢、關係以及未來，嗰一刻就係神國喺我哋心裏邊開始建立。所以我再重複，當我哋願意放低我哋自己嘅主權，因為我哋知道而家呢個嘅世界，我哋好講個人嘅權益，
個人嘅權利，我哋好推崇個人主義。但係如果我哋要神嘅國喺我哋嘅心裏邊可以建立起嚟，我哋必須要將自己降服喺耶穌基督嘅掌管底下。我再講，包括思想，我哋每一日嘅思想，我哋是否降服？我哋是否有跟住聖經嘅教導？我哋嘅情緒，我哋嘅金錢點樣嘅使用？我哋嘅關係同神嘅關係，同人嘅關係，同自己嘅關係，以及我哋嘅未來，我哋嘅前途。所以如果我哋願意將呢啲都降服、交託俾神，嗰一刻神嘅國就喺我哋嘅心裏邊開始被建立。弟兄姊妹，呢個真係我哋每一個人都需要面對嘅問題。我哋成日咁樣禱告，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成就，係咪？呢個我哋都係好熟悉嘅。特別我哋講主禱文，耶穌教導我哋嘅禱告。但係我哋是否真嘅願意讓佢嘅旨意喺我哋自己嘅地盤裏邊成就？所以有時我哋講就容易，但係我哋知道呢，真係要做到呢，是否我哋真係願意讓佢嘅旨意喺我哋嘅地盤？因為點解啊？我哋覺得我哋一啲嘅範圍，我哋呢個人，我哋嘅生命一啲係唔可以俾人侵犯嘅，包括上帝都唔可以去掂嘅。到底有唔有咁嘅地盤，而我哋自己喺裏邊作王，而係是否我哋願意將我哋所謂自己嘅地土、我哋嘅地盤交俾神，讓佢嘅旨意喺我哋裏邊成就？有時我哋希望神繼續掌管呢個嘅世界，係咪？我哋睇到呢個嘅世界咁混亂，卻唔係好想讓佢掌管我哋嘅時間表、我哋嘅計劃、我哋嘅情緒。呢個係有矛盾。耶穌做王嘅地方就係神國嘅所在，所以問題唔在於神國有唔有嚟到，而係在於我哋是否讓佢做我哋嘅王。當耶穌成為你生命嘅主，你嘅生命就不再被恐懼、控制欲掌權，而係由嗰一位慈愛又公義嘅君王嚟到帶領。呢段嘅説話乜嘢意思呢？呢段嘅説話就係要提醒我哋，有時我哋覺得我哋將我哋自己完全降服喺神嘅面前，將我哋所有嘅金錢、時間，我哋所寶貴嘅交俾神，我哋覺得係一種嘅冒險。因為點解呢？我哋覺得如果交俾神，到底係咪真係咁穩固嘅呢？呢個呢，就係我哋嘅致命傷。所以當耶穌真係成為我哋生命嘅主，我哋要稱主耶穌主耶穌。但係如果主耶穌只係成為我哋生命嘅主，唔成為我哋生命嘅王，我哋嘅生命呢，仍然係活喺一種過去，一種嗰種或者被恐懼、被控制欲掌控我哋嘅人生，而唔係由嗰一位有慈愛又公義嘅君王嚟到帶領我哋。所以呢個時候，我想邀請弟兄姊妹，我哋自己都反省一下，或者我哋都需要停落嚟諗一下，今日點解我嘅裏邊仍然充滿咗好多嘅憂慮、好多嘅焦慮？今日我睇到好多嘅嘢，我都想去掌控，但係當我掌控唔到嘅時候呢，我心裏邊呢就開始呢就越嚟越擔心，越嚟越焦慮。當然我哋知道呢，現實係好殘酷嘅。我哋每一日面對現實嘅生活都好多嘅挑戰。弟兄姊妹，基督徒就正係因為我哋冇辦法去掌控我哋嘅生命，因此我哋要唔單止稱主耶穌基督係我哋嘅主，我哋更加要讓主耶穌、讓上帝成為我哋生命嘅王。因為我哋知道呢一位上帝，佢係有慈愛、有公義嘅君王，讓佢哋帶領我哋嘅生命，俾我哋自己去帶領我哋更加嘅穩固，更加嘅可靠。如果我哋能夠做到呢，嗰個時候呢，你就能夠可以經歷到
神國唔只係聖經裏邊所謂嘅事蹟，而係每一日真實嘅喺你生命裏邊一種嘅力量。我再重複，如果當我哋願意讓神國臨到我哋，就係神喺我哋裏邊掌權，我哋對神國嘅認識就唔單止只係聖經裏邊一個好抽象嘅一個嘅觀念，而係每日真實嘅，我哋會經歷到喺我哋生命裏邊一種嘅力量。所以弟兄姊妹，不妨當你聽到呢度嘅時候，你自己默默嘅去諗一諗，到底今日神喺我裏邊作王力呢？耶穌係咪我嘅王呢？所以呢個神國嘅啟示就係話俾我哋聽，我哋唔係等到上天堂，而係今日就可以經歷呢一個嘅神國。然之後我哋睇到神國嘅延續喺教會嘅見證。弟兄姊妹，神國係從耶穌基督開始，卻沒有因為耶穌基督升天結束。耶穌升天唔係退場，而係換咗另外一個嘅方式繼續作王，就係好似我哋正話所講嘅，藉着聖靈喺佢嘅教會裏邊繼續掌權。佢不再係肉身行走在加利利嘅海岸，行走在耶路撒冷嘅街頭，但係如今佢嘅靈喺全球嘅教會中繼續工作。從嗰一刻起，教會就成為咗神國繼續展開嘅地方。所以教會咧係神國嘅延續者。使徒行傳唔係一個歷史嘅結尾，而係一本神國繼續嘅故事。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你抽時間好好地去讀呢個嘅使徒行傳，你就會睇到神國嘅故事喺使徒行傳展開。而呢一個神國嘅故事、神國嘅事，從第一章開始，直到使徒行傳嘅最後一章28章31節結束嘅時候，亦都係講緊神國嘅道。所以好似我哋正話所講，呢個唔係只係一個文學上巧合或者一個鋪陳，而係呢個係一個屬靈嘅宣告。耶穌嘅工作從來冇停止，只係換咗一個嘅代言人。我再講，呢個唔係一個嘅巧合，呢個係刻意嘅去鋪陳，係路加呢一位嘅作者，佢要做一個屬靈嘅宣告。佢宣告耶穌嘅工作冇停止，只係換咗一個代言人。呢個嘅代言人係邊個呢？係聖靈啦，就係聖靈，佢繼續就係門徒，就係教會，就係你同我。所以當聖靈降臨嘅時候，當時嘅使徒們得着能力，佢哋能夠為耶穌做見證。而呢個嘅見證並唔係單單傳講耶穌基督嘅故事咁簡單，而係繼續活出佢嘅生命。所以嗱，今日我哋都係嘅，我哋唔係只係同人哋講下耶穌嘅故事，而係透過我哋去為耶穌基督做見證，用我哋嘅生命嘅投入去繼續活出耶穌嘅生命。我哋睇見初期教會嘅使徒，佢哋順服，佢哋禱告，佢哋彼此相愛。嗱，從佢哋呢啲嘅行為，就係神嘅國喺佢哋中間運行嘅記號。所以弟兄姊妹，呢個亦都提醒我哋今日喺教會，我哋都應該好似當初呢班嘅使徒、呢班嘅門徒一樣，佢哋順服上帝主耶穌基督嘅祝福，佢哋禱告，佢哋彼此相愛，佢哋俾人認出神嘅國喺佢哋當中運行一個嘅記號。今日教會，今日你同我喺教會裏邊，亦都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提醒。教會唔係一個宗教俱樂部。我再講，教會唔係一個宗教俱樂部，意思係乜嘢呢？教會唔係俾我哋去消磨時間嘅地方，教會唔係俾我哋去呼朋喚友嘅地方。
教會唔係俾我哋一個社交嘅地方，教會唔係只係每一週我哋聚一聚，唱幾首詩歌，聽一篇道嘅地方。教會係乜嘢啊？教會係神國嘅延續點，係耶穌喺地上繼續掌權嘅地方。當教會合一嘅敬拜嘅時候，當教會弟兄姊妹聚集一齊合一敬拜神嘅時候，當我哋喺黑暗中仍然選擇行公義、施憐憫、傳福音、關心我哋嘅鄰舍，嗰一刻，神嘅國就喺我哋嘅城市裏邊被睇到，喺我哋嘅社區裏邊被睇到。所以諗一諗，基督徒，當人睇見教會，佢哋睇到乜嘢？我哋可以自己去諗一諗。當人睇到我哋，到底佢哋睇到乜嘢？或者佢哋睇到一個有活動、有節目嘅組織，又或者佢哋睇到一個有神掌權、有愛運行嘅一個群體。就嗱，我再重複，弟兄姊妹，我哋諗一諗，當人睇到教會，睇到你同我，到底佢哋睇到乜嘢？佢只係睇到一個有好多個活動有節目有中秋節佢哋會請我哋嚟，聖誕節復活節或者係一啲嘅節日，又或者佢哋真係睇到呢一群人呢個嘅教會有上帝掌權，有愛喺當中運行嘅一個群體。當人遇見你，佢是否感受到喺你嘅身上有一個唔屬於呢個世界角度嘅氣質？你是否也在延續未完嘅神國嘅故事？所以我哋要明白神嘅國從耶穌基督開始，藉着聖靈延續喺教會裏邊，而我哋就係嗰個角度繼續要被睇見嘅見證人。所以呢個先至係教會應該有嘅表現。教會唔係只係一個宗教嘅俱樂部，俾我哋嚟到消磨下時間，唱下詩歌聽一篇道，又或者有一啲嘅節目，而係俾人睇到有神喺我哋嘅當中。呢個嘅群體同世界嘅人唔同，有愛喺佢哋當中。所以希望教會又好，我哋個人都好，當我哋個人喺我哋嘅日常生活，人可以睇到神嘅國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彰顯出嚟。我哋係嗰個未完嗰個嘅故事，神國嘅故事嘅延續者。再弟兄姊妹，但願我哋繼續嘅嚟到去俾神讓使用我哋好似一個嘅器皿，成為佢嘅見證。所以弟兄姊妹，而家我哋要集中嚟到去睇神國嘅見證係聖靈嘅工作。我哋睇《使徒行傳》，佢真正嘅主角係邊個呢？或者我哋喺《使徒行傳》，我哋會睇到彼得啦、保羅啦。彼得又好，保羅又好，或者係其他嘅使徒都好，佢哋唔係真正嘅主角。真正嘅主角係聖靈自己。我哋必須要搞清楚，聖靈佢先至係真正嘅主角。聖靈唔係我哋嘅幕後助手佢就係嗰一位讓神國繼續擴展最主要嘅嗰一位神嘅靈。你有唔有留意到？所以每一次我哋講神國被宣講嘅時候，我哋睇見喺聖經喺使徒行傳成本嘅聖經，我哋都留意到每一次神國被宣講，聖靈都在場。我哋睇睇五旬節嗰一日，佢讓門徒能說出神嘅偉大嘅作為。佢引導腓利離開城市嘅舒服圈，走向曠野，只係為一個埃提亞伯太監傳福音。喺使徒行傳嘅第8章，佢感動彼得跨越文化嘅界線，打破偏見，向外邦人闖開呢個福音嘅大門。喺使徒行傳嘅第10章，我哋仲可以講好多嘅，
所以咧，呢啲嘅故事、呢啲嘅事蹟，都係講緊同一件事，就係神國唔係靠人嘅能力去推進嘅，而係靠聖靈嘅帶領與運行。所以弟兄姊妹，今日嘅我哋亦都活喺同樣嘅呼召裏邊，聖靈仍然係感動人，拆毀一啲隔開人與人之間嘅牆，開啟一啲新嘅門。換句話講，聖靈要感動人去接受福音。問題係，只要我哋願意順服。如果真係有問題，就係因為唔係聖靈唔工作，而係因為我哋唔配合。所以如果我哋願意順服，願意配合聖靈，佢會帶領我哋走向嗰啲意想唔到嘅地方。可能係你鄰居嘅家，你一個嘅鄰居，你一個同事，佢有一啲嘅心事，佢想同你傾訴，甚至乎係一段破裂嘅關係裏邊。弟兄姊妹，我哋要相信聖靈喺今日仍然工作，繼續讓神嘅國臨到每一個角落，臨到我哋嘅社區，臨到我哋嘅教會，臨到我哋嘅家庭，臨到我哋嘅個人，臨到學校，降臨到我哋嘅工作嘅地方，降臨到我哋嘅政府，降臨到我哋嘅國家，降臨到我哋嘅國會，我哋嘅州會，甚至乎降臨在任何一個嘅角落。所以弟兄姊妹，你是否曾經喺你嘅心裏邊，亦都有嗰種被推動一種嘅感受，或者一種嘅感覺，或者就係聖靈提醒你為某一個人嘅禱告，鼓勵你主動去關心某一個人，幫助某一個人佢嘅需要，又或者讓你喺困難裏邊仍然有平安。嗱，呢啲都係聖靈嘅工作，未必係你嘅情緒，而係聖靈喺你心裏邊嘅行動。所以有時當我哋有呢啲感動嘅時候，我哋要捉住呢種嘅感動咧，我哋要第一時間去行動，讓聖靈透過我哋繼續去見證神嘅國喺呢個嘅世界運行。所以聖靈今日可以透過你、透過我，讓神國嘅權能喺呢個世界唔同嘅角落、唔同嘅地方顯明出嚟。所以弟兄姊妹，聖靈唔係只係讓我哋紀念耶穌，佢係讓我哋要活出耶穌。當我哋被聖靈充滿，我哋唔單止只係會講主啊，願你嘅國降臨，而係我哋願意被差遣、被改變，去成為嗰個國度降臨者、降臨嘅一個嘅器皿。意思即係講，我哋唔係只係口頭講主啊，願你嘅國降臨，而係願意講我哋被差遣，我哋願意被你改變，去成為呢個國度嘅見證人。聖靈係神國繼續擴展嘅主角，佢從來唔係一個嘅幕後嘅助手，佢今日仍然喺我哋嘅心裏邊工作，佢幫助我哋唔單止只係談論神嘅國，而係親身活出佢嘅權能同埋使命。所以呢個我哋需要去敏感聖靈喺我哋裏邊嗰種嘅推動嘅工作，嚟到回應佢。繼續我哋講教會係神國嘅見證人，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翻到《使徒行傳》最後一章嘅時候，結尾嘅時候，我哋會睇到一個令人震撼嘅畫面。嗱，其實嗰段呢，今日我哋讀呢段嘅經文呢，就係講到保羅被囚禁喺羅馬，但係佢仍然係放膽傳講神嘅國，並教導主耶穌基督嘅事。喺呢個《使徒行傳》嘅28章嘅31節。特別提到呢句嘅説話，佢放膽傳講神的國，並教導主耶穌基督嘅事。嗱，想像一下，一個人被鎖喺鐵籠裏邊，被鎖鏈鎖住。保羅當時冇講台，冇自由，冇資源，但係福音嘅火焰卻從嗰間嘅被軟禁嗰間保羅嘅牢房裏邊燃燒出去，直到改變呢個世界嘅歷史，係咪好奇妙啊？
呢個話俾我哋聽一個好重要嘅一件事係乜嘢呢？神國嘅推進唔靠政治嘅權力，唔靠制度嘅控制，而係靠聖靈同教會忠心嘅見證。嗱，鐵鏈可以鎖住人嘅手腳，卻鎖不住聖靈嘅能力。呢個係我哋睇到喺使徒保羅喺使徒行傳嘅第28章，當時使徒保羅係被軟禁緊嘅，意思即係講咧係有人看管住佢，帶住鎖鏈嘅。但係我哋睇見咧，佢卻冇因為被鎖住嘅手腳而鎖住咗聖靈嘅能力。環境可以壓制人嘅自由，保羅當時冇咗自由，但係阻擋唔到神國嘅擴展。所以弟兄姊妹，保羅嘅故事唔係歷史，而係一個嘅榜樣，對我哋基督徒嚟講，佢被囚禁嘅見證提醒我哋一件事：神嘅國今日仍然要透過被捆綁嘅人繼續前進。或者你被時間限制、被壓力纏繞，或者被生活嘅重擔、病痛、關係困住，但只要你仍然選擇信靠、信服、見證，神嘅國就可以喺你所在嘅地方顯明。所以我哋唔好睇到我哋自己嘅局限，反而我哋要去知道神嘅國唔會因為我哋人嘅局限被限制。神嘅國就喺我哋所在嘅地方，要繼續顯明出嚟。喺你嘅辦公室裏邊，你可以用誠實嚟到去見證神嘅國；喺家庭裏邊，你可以用彼此寬恕嚟到見證神嘅國；喺逆境裏邊，你抱住盼望，都係神國嘅見證。所以弟兄姊妹，教會唔係為咗生存而存在，而係為咗見證而存在。我重複呢句好重要，亦都係好直接嘅説話。今日教會唔係為咗生存而存在，而係為咗見證而存在。換句話講，我哋聚集唔只係為咗敬拜，更係為咗要被差遣。當然敬拜係我哋首要嘅，但係我哋都冇忘記，我哋唔係只係一班敬拜神嘅人，我哋亦都係一班預備咗俾神差遣嘅人。所以今日我哋唔係嚟維持教會嘅主日崇拜，或者唔係維持小組嘅繼續可以聚會，唔係維持一啲嘅人數，令到我哋可以繼續嘅生存落去而存在。如果只係存在，只係為咗生存而冇見證嘅一個嘅教會，已經失去咗佢身為神國見證人嘅最基本嘅意義啦，亦都係最主要唯一嘅意義。所以弟兄姊妹，讓我哋成為神國嘅延續者，俾世界睇見耶穌仍然作王，神嘅國仍然繼續。所以我哋講，神嘅國從耶穌開始，藉着聖靈延續喺教會裏邊，而係你同我就係呢個故事下一章神國嘅見證人。最後一點，我想同弟兄姊妹講嘅就係彼得後書嘅第1章嘅第11節，就係講到神嘅國嘅成全，進入永遠嘅國。弟兄姊妹，神嘅國唔係一個暫時嘅故事，係一場正在進行、終將完成嘅一個嘅榮耀嘅計劃。從耶穌開始喺教會繼續，直到有一日，所有受造物都要向佢降服，萬口都要承認耶穌基督係主。所以我哋正係活喺呢個宏大嘅故事裏邊，你嘅人生亦係其中被定義同埋重寫。呢句説話乜嘢意思呢？呢句説話就係講呢，我哋唔係孤獨嘅一個人喺呢個世界喺度漂浮，而係我哋就係喺上帝呢個大嘅計劃裏邊，喺呢個宏大嘅故事嘅裏邊，我哋嘅人生就係喺當中揾到意義，我哋嘅人生被定義，我哋嘅人生被重寫。意思就係講，當我哋如果承認耶穌做我哋嘅主，俾耶穌做我哋生命嘅王，我哋嘅生命從此會改變。所以神國已經臨到，但係仍未完全。所以聖經話俾我哋聽，神嘅國已經藉着耶穌基督已經臨到啦。所以耶穌基督講，天國近了，神嘅國近了，但尚未完全顯明，係咪？因為我哋仲喺呢個嘅張力裏邊，
呢個嘅張力咧，意思即係講咧已經臨到啦，但係未完全。即係講我哋就係喺呢一個等待嘅裏邊，喺呢個等待嘅張力嘅裏邊咧，亦都反映咗我哋生活一個現實嘅寫照。你知道神掌權，但係有時你仍然會感到混亂。你相信耶穌得勝，但係你仍然會喺傷痛裏邊掙扎。我哋都明白神嘅國已經臨到，但係世界仍舊係咁破碎。所以弟兄姊妹，呢個唔係信心嘅矛盾，而係信仰嘅真實。我哋唔係失敗者，我哋係等待成全國度中活着嘅人。意思即係講，我哋仍然係會喺呢一個嘅世界經歷呢啲嘅挫折，但係一樣嘢好肯定嘅就係，你同我唔係失敗者。喺呢個等待嘅當中，就係我哋等待成全嘅國度活着嘅人。所以每一次你喺試探裏邊，你選擇順服；每一次你喺絕望裏邊，你仍然禱告；每一次你喺軟弱中仍然見證基督，呢個就係神嘅國喺你生命顯明嘅一刻。我再講，每一次你喺試探裏邊，你選擇順服神，你唔屈服；每一次你喺絕望裏邊，你冇放棄，你仍然禱告；每一次你喺軟弱裏邊，你仍然見證基督，你堅持。呢個就係神嘅國喺你生命裏邊顯明嘅一刻。所以神國嘅盼望，呢個榮耀嘅未來，彼得後書第1章11節講：這樣必叫你們豐豐富富地得以進入我們主救主耶穌基督永遠嘅國。呢個唔係遙遠嘅幻想，而係信徒真實嘅歸宿。嗰個嘅國度唔會再有眼淚，不再有黑暗，亦都不再有死亡。喺呢個國度裏邊，永恆嘅國度裏邊，喺嗰度耶穌完全掌權。我哋喺佢嘅榮耀裏邊嗰陣時，就要得到真正榮耀裏邊嗰種嘅安息。但請注意，進入那國唔係逃避世界，而係喺世界裏邊繼續忠心嘅活着，活出嗰個神國嘅價值。當你今日選擇寬恕，唔係報復；選擇謙卑，唔係驕傲；選擇信靠，而唔係焦慮，你就係為嗰份榮耀嘅國度預備自己。你而家嘅順服就係未來榮耀嘅種子。我再講，你而家嘅順服就係未來榮耀嘅種子。意思即係提醒我哋，無論我哋經歷幾多個挫折，我哋有一日都要進入呢一個永遠嘅國，到時就係神國嘅成全啦。但係而家呢段時間，我哋仲喺等待嘅當中。弟兄姊妹，我哋唔係只係等上天堂嘅人，而係被呼召喺地如在天，在地如同在天，活出神國樣式嘅人。當呢個世界充滿唔公平、仇恨、恐懼，我哋卻能以真理憐憫回應，因為我哋係屬於一個更高層次嘅國度，一個永恆不震動嘅國。所以今日或者你仍然可以喺呢個工作裏邊，你面對壓力；喺關係裏邊，你經歷傷害；喺病痛或者係疲乏中，你感覺到無力。但係請記住，嗰一位造王嘅主耶穌冇離開，佢仍然與你同在，佢正在帶領你喺呢啲種種嘅經歷裏邊，佢正在帶領你、塑造你、使用你，讓你嘅生命嘅每一個部分都指向那永遠嘅國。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嘅信心唔係逃避，而係盼望。我哋嘅盼望唔係空想，而係確信，因為神嘅國已經開始，正在繼續，亦都一定會成全。所以弟兄姊妹，神嘅國已經開始啦，正在繼續，亦都必定成全。我哋喺盼望中等候，喺信心中順服，直到主再嚟，進入佢永遠嘅國度。弟兄姊妹，我哋已經睇見神嘅國從耶穌基督開始，藉着聖靈延續喺教會裏邊，並最終被完全嘅成全。但問題係
喺你同我個人嘅生命裏邊，去真嘅做王咧咩？呢個我哋要自己問啊！我哋要問我哋自己，我哋嘅個人嘅生命裏邊，耶穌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是否已經做咗王？神嘅國唔係你將來要去嘅地方，而係今日喺你心裏邊被建立一個嘅現實。問題唔係神嘅國有唔有臨到，而係你是否願意俾佢掌權。或許你嘅人生裏邊有一啲嘅角落仲係抵擋佢，一啲你唔想放下嘅驕傲，一段你唔想饒恕嘅關係，一份你無法交託嘅恐懼。但如果主耶穌係你嘅主，佢就不只係你救主嘅名字，佢必須係你生命嘅王。當耶穌掌權，你嘅焦慮會被信靠取代，你嘅恐懼會被平安淹沒，你嘅自我中心會被佢嘅旨意翻轉。呢個就係神國臨到嘅記號，唔係天上降落嚟一個嘅新食，而係人嘅心被佢嘅愛翻轉、更新、順服。呢個就係神嘅國。所以弟兄姊妹，今日主耶穌邀請我哋，唔好只係聽見神嘅國，而係要活出神嘅國，順服佢嘅統治，參與佢嘅使命，讓佢嘅國先在你心中掌權，再從你嘅生命流向你嘅家庭、你嘅工作、你嘅世界。所以呢個呢，係我哋對主呢個呼召嘅一個嘅回應。你是否願意去回應主呢？呢個時候，讓我哋亦都喺神嘅面前，知道今日主要邀請我哋。今日主邀請我哋，我哋是否願意嚟到佢嘅面前？我哋咁樣祈禱呢？願我哋都能夠可以帶住咁樣嘅祈禱嚟到回應。呢個時候，我哋一齊嚟到讀一段好短嘅禱文，嚟到作為我哋向上帝禱告嘅回應。主啊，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行在我心中，如同行在天上。我哋再一次喺神嘅面前，帶住咁樣嘅禱告嚟到回應。主啊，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行在我心中，如同行在天上。阿們。弟兄姊妹，當你願意咁樣禱告嘅時候，神嘅國就喺呢個裏邊繼續佢未完成嘅故事。但願今日我哋呢一堂嘅講道，讓我哋真係能夠可以繼續嘅去完成呢一個神國嘅故事，直到耶穌基督翻嚟嗰日。阿們。好啦，我嘅講道就到呢度結束，願神賜福你哋。我哋而家嚟唱回應嘅詩歌。心中望，成为我意向，万事无所不为主是希望，愿你举手为热夜早思想，工作或睡觉，是容作我光。成为我智慧，成为我真言，
是天上光，圣珍宝全能，天上大君王，辉煌的太阳，我因得生长，天乐可分享，金鱼水无常，但求心中望，掌管万有者，永作我意象。我哋一齊嚟做讀呢個奉獻嘅禱文。復興之神，新天新地的創造者，在那裏悲傷消散，喜樂扎根。今天我們所獻的禮物，願他們成為你應許的種子，在這疲離的世界中帶來希望、公義與憐憫。願我們借着所獻的，以及我們自身的存在，宣告一個無人被遺忘的國度，一個狼與羔羊安然同眠，不再有哭泣之聲的國度。願這奉獻之舉起醒我們，你的夢想仍在展開，而我們蒙召一同參與建造。奉基督的名禱告，他是我們喜樂。阿門。耶和華賜
親愛的主內弟兄姊妹及朋友，再一次歡迎各位弟兄姊妹及朋友同我哋一齊敬拜我哋嘅主。時間過得真係快，我哋差唔多進入開今年嘅12月啦，好快就年尾啦。所以仲有以下嘅有好多嘅報告，或者上一次你哋都聽咗啦。一啲嘅報告咧就係我哋就快要慶祝聖誕，所以有好多嘅節目咧，我哋以禱告嚟到紀念。首先咧，想為大家講嘅就係上一次嘅小組聚會咧，喺我哋屋企舉行嘅，因為有啲事我哋要延遲到呢個禮拜啦。記得呢個禮拜我哋有小組啦，拜三8點鐘11月嘅19號記得呢個禮拜三我哋今晚有小組啦。地方就喺鍾志文嘅夫婦嘅家中，時間係傍晚8點啦。邀請啲朋友嚟我哋一齊有一個美好嘅小組嘅聚會。都紀念到今個月23號啦，即係下個主日咧，我哋呢個就係三一聯誼會佢哋定下個主日咧叫做社會關懷主日，係Social Concern Sunday 啦。在呢個嘅社會關懷主日咧，我哋紀念嗰啲譬如講社區嘅工作，譬如話有殘障人士啦，都紀念佢哋嘅家人啊，俾照顧佢哋嗰啲員工啊，都紀念到我哋要包容嚟到同埋互相關愛嘅呢個嘅關係，同社區為咗佢哋禱告。我哋要紀念呢個嘅社會關懷，亦都包括咗呢個嘅救世軍嘅事工，所有嗰啲慈善機構嗰啲社會關懷嗰啲活動全部都係我哋咧帶住基督嘅愛嚟到參與喺擴展上帝神嘅國嘅事工。就正如牧師同我哋講嘅係點樣，我哋以禱告嚟到參與事工。跟住落嚟就係12月頭我哋首先我為大家報告7號嘅先。12月7號就係 Pledge Sunday 啦，即係認捐嘅主日我哋到時咧，我會準備一張個 form 啦，俾大家或者俾你哋填上，你哋愛奉獻幾多俾上帝啦。但係呢個最主要咧，錢都係一方面啦。當然咧，我哋最重要就係我哋嘅生命要點樣獻上俾主使用呢個就係呢個迎獻主日嘅呢一個嘅我哋所紀念嘅事情啦。12月嘅7號星期日，邀請弟兄姊妹帶住禱告嘅心嚟回應上帝賜福俾我哋呢啲嘅恩典，繼續嘅委身於教會嘅事工，以及參與宣教。當然我哋用金錢，我哋用我哋嘅上帝俾我哋嘅恩賜，我哋所擁有嘅，我哋是否願意分別一部分俾上帝使用呢？就睇自己同上帝嘅關係。跟住落嚟呢，我哋進入到12月13號星期六，我哋邀請大家嚟到一齊見證喜樂幼兒園嘅畢業典禮。到時候有好多家長嚟，弟兄姊妹咧可以過嚟咧嚟到捧場啦，同家人或者同呢個嘅小朋友啦一同嚟到享受呢啲嘅慶祝會啦，一齊嚟見證細佬哥喺學習中嘅成長同埋成果。呢個係上帝咧透過呢個嘅JMK 嘅事工幼兒園點樣嚟到栽培下一代嘅細佬哥，預備佢哋進入小學。呢個就係12月13號時間9點鐘，地方就喺呢度啦。地方喜樂幼兒園。跟住我哋有一系列嘅聖誕慶典同埋呢啲崇拜咯。好，我同大家俾你知道下11月最尾一個禮拜其實係將臨節嘅第一個主日啦。到時我哋會預備聖台，我哋會點蠟燭，第一次嘅蠟燭
就喺好似最尾個禮拜嘅11月，跟住我哋要預備心嚟到進入呢個嘅將臨節，跟住又聖誕。將臨節咧就係聖誕節前4個禮拜，4個主日，我哋係抱住等候。抱住期待嚟到迎接聖誕以我哋禱告嘅心嚟到迎接聖誕。跟住講到呢個聖誕嘅崇拜同埋慶祝呢，我哋會有安老院多德黐有報告過嘅，我哋會喺救世軍安老院喺12月嘅21號星期日崇拜之後呢，我哋會過去九棟救世軍安老院同嗰度嘅職員同嗰度嘅公公婆婆，我哋慶祝聖誕，到時會有聖誕嘅午餐，一齊嚟宣揚主嘅愛同埋喜樂。跟住我哋有聖誕前夕啦，呢個平安夜嘅崇拜，喺晚上8點鐘24號我哋都每一年呢都有以唱聖詩讀經文嚟到慶祝救主嘅誕生。跟住我哋聖誕節就喺今年嘅星期4啦舉行，我哋喺11點有崇拜，到時會有自助嘅午餐，有 buffet 邀請你嘅朋友嚟一齊聽福音。12月25號聖誕節拜4 11點鐘嘅崇拜。跟住最尾嗰一日咧係12月嘅31星期3，我哋有更新立約嘅崇拜守更年啦，喺晚上我哋每一年都有舉辦，晚上8點鐘喺喜悅堂，我哋嚟到反思感恩上帝一年嘅度過，同埋將來同上帝之間嘅約，我哋會更新同佢嘅立約啦。好，報告就係到呢度，你哋驚忘記開，你可以睇程序單，3寫喺上邊咗，有咩嘅補充，我會同大家 update 下。報告就到呢度為止，願上帝賜福你哋，有美好嘅一週，我哋默禱平安散會，上帝祝福你哋。